尊敬嘅各位家長、親愛嘅老師們、同學們，大家好！歲序更迭，萬象更新。回首2025，我哋同心前行，收穫豐碩嘅成果。衷心感謝各位家長，你哋以信任為橋，以陪伴為帆，成為學校教育嘅最堅實嘅後盾，讓家校共育嘅力量照亮同學們成長嘅每一個瞬間。誠摯致敬親愛嘅老師們，你哋堅守教育嘅初心，以專業同埋熱忱點亮學生嘅求知之路，用責任和愛心守護青春成長。更要祝賀可愛嘅同學們，你哋喺課堂中勤學善思，喺活動中歷練品格，用汗水換來知識嘅積累同埋能力嘅提升。每一次突破，每一份成長，都值得為自己喝彩。辭舊迎新係一個沉澱同埋反思嘅時刻。回望過去一年，我哋會唔會仍未盡力？會唔會仍然有未竟之志、未圓之夢？新嘅一年，新嘅起點，更加需要我哋明確方向、堅定信念、築夢前行。期望同學們喺新嘅一年入邊訂立新年目標，細緻規劃成長嘅藍圖，以實際嘅行動落實喺每一日嘅點滴努力之中。喺求知嘅道路上，不畏艱難，篤定前行。期望老師們喺育人嘅旅程之中不斷探索，收穫更加多專業嘅成就同埋教育嘅幸福感。亦都期望家長一如既往同我哋攜手並肩，共同為同學們營造溫暖嘅成長土壤。青州中學將持續深化愛國愛澳教育，致力為國家、澳門培育德才兼備、胸懷家國、放眼世界嘅新一代優秀建設者同埋接班人。衷心祝願各位老師桃李芬芳、育才有成，各位同學們薪火相傳、青出於藍。最後祝福各位家長、老師、同學們新年快樂、身體健康、萬事順遂。